Hello， 大家好，歡迎乘搭漢堡鐵路，我係 Baron， 我哋今日咧就係漢堡鐵，我哋今日咧就係漢堡鐵路嘅第110集，就係介紹沙田圍站。我哋而家就喺車公廟站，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啦。仲有第一城站啊？唔係啊，嗰個分開啊，分兩條片啊。你又分開啦？係啊，我話同時介紹啫嘛，我冇話一條片入邊啊，而家冇寫路費，我有。往泥涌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泥涌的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The train to Naichung is arriving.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沙田圍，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沙田圍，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Sha Tin Wai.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乘客落車。前往屯門南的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上的乘客下車。咁我哋話咁快就嚟到沙田圍站啦，咁沙田圍站就係以呢個倒式月台嘅設計去。咁沙田圍站就有一個倒式月台啦。咁1號月台就係去屯門南，2號月台就係去泥涌。咁我哋呢邊就2號月台啦。咁2號月台車頭呢度就有個緊急出口咁嘅。然之後過少少呢度都係有條緊急樓梯嘅物體嘅，係啦。咁沙田圍站就係以呢個粉紅色去做呢個主色啦，相信係配合沙田站嘅。我唔知，我亂噏嘅啦。你不如俾觀眾睇下屯門南開出之後嘅尾班車配搭啊！係就係咁嘅。唔知有冇人知點解要有一班去啟德呢？知嘅人可以喺下邊。然之後行到嚟月台偏中間嘅部分啦，係啦，咁就有條落大堂嘅樓梯嘅。然之後隔離就有部 lift 咁樣啦。然之後再行過少少就有呢個月台長辦公室。去到2號月台中間同埋偏車尾嘅地方，就有2組嘅1樓1電，係啦，咁就可以落大堂嘅。然之後仲有啲垃圾桶啊、凳嘅物體擠咗喺度啦，太少嘢啦，如果唔係，同埋現實都擠咗好多嘢喺度嘅。好啦，咁月台就大致上睇完㗎，我哋落大堂睇下先。咁呢個大堂一睇就知係好 average 嘅馬鞍山線嘅設計嚟㗎，即係又有啲咁嘅圍欄啊，又係啲咁嘅配色啊，係啊，咁。邊度開始睇起咧？廁所開始睇起啦。呢度就係廁所啦，兩條扶手梯中間。咁女廁就喺呢邊啦，男廁就喺呢邊啦。係啦。咁殘廁一樣冇位起嘅，好似係啦。殘廁一樣冇位起嘅，我哋係。
呢邊有4間閘內商鋪，呢邊嘅商鋪喺閘外，喺條街度嘅。咁我哋睇咗 C、D 出口呢一邊先出閘咯，我哋呢度閘機啦。咁 D 出口就去沙田圍咁樣嘅，有條斜路喺度啦。然之後 C 出口就去沙角村咁樣嘅。咁呢度就係有4間閘外嘅商鋪啦。呢度有啲售票機同埋查閲機啦。哦，係喎，今日出呢條片係聖誕啊，係啊，祝大家聖誕快樂啊，係啊。我哋過對面睇下先。呢邊咧 A、B 出口呢一邊咧，就係有個客務中心啦，商鋪隔有間客務中心啦，闊閘機同埋閘機。嚇！我咪擺錯嘢啊！係，我咪擺錯嘢嘅，係，即係咁嘅，係咯，我擺錯嘢。好，搞掂。咁 A 出就係去月明村，即係都係同唔知 A 定 D 出嗰，唔知 C 定 D 出嗰邊咯，一樣呢一邊嘅都係3間閘外商鋪啦呢度。然之後 B 出口咧就去博康村，即係呢邊都有間閘外商鋪嘅，之後呢度有條斜路咁樣斜上嚟嘅。然之後呢度就有啲補貼機啊、查閲機啊同埋售票機咁樣啦。咁沙田圍站呢集就好快咁就介紹完啦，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然之後記得訂閱 Burger。之後記得開鐘聲就可以隨時收到出片通知。我哋下一集就係介紹第一城站，咁就係會喺呢條片嘅首播完咗之後，就應該有啲掣有車啊，應該有啲掣俾大家撳過去嘅，咁就應該大家到時候撳過去得㗎啦。多謝乘搭漢寶鐵路，我哋一陣間翻嚟再見，拜拜。